感謝神保守我哋一個星期嘅過去嚇，就我哋有平安嘅腳步，再一次翻到佢嘅聖所嚟敬拜讚美佢，嚟服侍佢，嚟聆聽佢寶貴嘅話語。我哋先嚟做一個仰望嘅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保守我哋平安嘅度過一個星期嘅生活，讓我今天早上能夠繼續嘅奉你嘅名聚集嚟敬拜、嚟讚美、嚟服侍你。我哋嘅時刻亦要聆聽你嘅話語，求你打開我哋嘅心，打開我哋嘅耳，讓我哋都能夠清楚嘅知道你今日要向我哋說嘅話。想我哋在你嘅話語裏邊能夠有所得着，有所建立，為咗你嘅僕人仰望交託，俾佢有足夠嘅聰明智慧口才，把你嘅話語講得清楚、講得明白，讓我哋聽嘅亦都求聖靈指引我哋有所感動，有所幫助。我把呢段時間都仰望交託，祝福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我哋今日進入呢個希伯來書講道嘅系列第3堂哦。之前講咗2堂，就係講咗1章啦，一章有18節嗬，2章都係有18節。咁我哋再一次快快嘅回顧一下1章裏邊2大部分嗬。第一部分1到9節係講咩呢？第1章1到9節就係講耶穌基督超越眾先知啊，因為佢係先知嘅預言嘅嗰位主角。所以你睇到耶穌喺個登山變像嘅時候，帶住3個門徒，佢哋瞓着咗啦，禱告一半。咁樣佢哋醒咗嘅時候，睇到山上耶穌發出榮耀嘅光輝喎，就睇到耶穌左右兩邊呢，有一個摩西，一個以利亞，一個代表律法，一個代表先知，中間嘅係邊個呢？就係耶穌。所以律法和先知舊約所講嘅個中心人物就係耶穌基督，所以耶穌基督超越咗所有舊約嘅先知啊！咁樣嚟到下一節裏邊，你會睇到耶穌基督因為超越先知呢，佢更加係因為佢本身係神嘅兒子，上帝立佢做君王咗啦，所以坐喺寶座上能夠接受所有嘅一切人嘅敬拜，更加好重要。你睇到佢係一位創造主，創造呢個物質世界、屬靈世界，天使都係所創造嘅，然後佢托住萬有，使呢個世界唔會點樣啊？崩潰啊！同樣去托住你嘅人生，你嘅人生都唔會崩潰啊！所以千祈唔好好似嗰啲非基督徒講啊，我崩潰啦，少少事就崩潰啦，冇㗎。我哋嘅人生好似上帝托住整個宇宙咁樣托住我哋，我哋唔會崩潰啊！除非你冇交託佢，除非你冇信靠佢，除非佢唔係你嘅主。當然佢完成咗一次性嘅救恩咧，就坐喺父神嘅右邊，統管萬有啦。而家耶穌喺邊度啊？喺我心裏邊，其實耶穌唔係喺你心裏邊啊，係聖靈喺你嘅心裏邊。耶穌升天啦，喺父至高嘅寶座嘅右邊統管萬有，坐下啦，因為佢嘅救恩完成啦，嘅寶血一次過就潔淨我哋罪。第一部分1到9節，9到10到18節咧係講咩啊？耶穌超越眾天使，點解呢？因為一段經文好簡單㗎，引用詩篇有引用詩篇啊，作者一直引用詩篇就講：我今日生咗你，你係我個兒子，我係你個父。所以呢，佢就係被高立嗰位君王，用嗰個登基君王嘅詩篇嚟儀表耶穌係上帝按立嘅永遠嘅君王，超越萬世㗎，唔係地上嘅君王可以比你㗎嚇。所以你就睇到佢係上帝高立嘅君王，坐喺寶座上嚟接受天使嘅敬拜。所以天使都係要敬拜耶穌基督㗎。喺寶座上去坐喺度。天使我哋唔好敬拜佢，因為佢係咩啊？係僕役，為承受救恩嘅我哋嘅人嚟效力㗎。所以天使有好嘅有唔好嘅天使，所以都要為上帝嘅旨意嚟成就。所以耶穌基督超越咗眾天使啦。呢個係我哋第1章裏邊大概我哋回顧啊。第2章咧，你開始間就係主領帶領我哋讀嘅經文，你會睇到。2章1節講到咩呢？所以我們當越發鄭重所聽見嘅道理，恐怕我們會垂流失去。所以接翻第1章正我哋講翻嘅嘢啊，耶穌係超越眾先知啊，耶穌基督係超越眾天使嘅。呢啲嘅啟示，呢啲嘅信息係好鄭重嘅，我哋聽見咗啦。如果你冇聽入去，好似耶穌講嘅有耳就應當聽，或者係約翰啟示錄講嘅有耳就應當聽，你冇聽入去呢，恐怕你點樣啊？垂流會失去啦，所以今日第一段呢，我哋嗰個第2章裏邊嗰個信息呢，想擺俾大家睇到嘅就係從不可忽略
到進入榮耀。今日講第一部分嘅咧，1到9節嚟講，不可忽略。不可忽略係咩咧？就係你所聽到嘅道理。如果你唔守住、唔記住，可能你就會隨流失去啦。嗱，今日呢個我哋注重響呢一部分先啊。下一堂我哋就講進入榮耀啊，因着耶穌基督。嗱，呢個好重要嘅一節裏邊，2章1節就講到好清楚一個重要嘅嘢，隨流失去啊，即係流失咗啊。流失咗一個咩狀態咧？係一個我哋屬靈嘅狀態，係慢慢離開信仰。佢唔係立刻，我今日唔係信耶穌，我唔嚟教會，唔係立刻睇到佢背離嗰個信仰㗎。佢係漸漸嘅忽略咗呢個救恩，漸漸嘅忽略咗呢個真理，漸漸嘅離耶穌而離遠啦。佢唔再錨定基督啦，對信仰好熟。你唔好同我講聖經啊，我熟過你。但係咧好忙，甚至對神同佢講嘅説話都好冷淡冇回應。最後咧，你會發覺到咩啊？佢漸漸漂流走咗啦。所以2章1節，如果你有聖經，你可以嚟睇下一節睇個經文，就講叫我哋要鄭重所聽見嘅道理，恐怕我們隨流失去咗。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第一段嘅希伯來書嘅作者嘅好重要嘅警告同埋一個嘅提醒嚟㗎，防止我哋忘記咗就屬靈上就慢慢飄離咗呢個信仰。所以我守住佢，唔好忽略。嗱，可以睇到嘅就2至3節講到點解我哋唔可以忽略咁大嘅呢個嘅救恩呢？第一，你會睇到舊約裏邊提到嘅救恩呢，點樣啊？提到神嘅話語呢，提到律法呢，係透過天使傳落嚟㗎。人當犯咗嘅時候呢，就受咗好大嘅一個審判啦。嗱，新約更加嘅嚴重啦，因為新約嘅啟示佢嘅等級更加嘅高啊。點解呢？因為有3重嘅印證喺入邊啊，比舊約更加嘅嗰個嘅程度更加嘅高，個份量更加嘅重。因為有3重嘅印證，3重嘅見證。第一個係咩呢？就主耶穌親自講㗎啦。嗱，舊約嗰陣時你睇到先知講啫嘛，係咪啊？先知講將來有嚟嗰個救主嗰個彌賽亞點樣？而家到新約嘅時候，耶穌基督終極嘅啟示嚟到，佢向你講天國係點樣嘅。讓人若不藉著我，冇人到父裏邊去。我係道路真理生命等等講咗啦，用到好多比喻。不單止講咗啊，主耶穌更加吩咐佢嘅門徒去講啊，係咪啊？主耶穌親自講咗，然後吩咐佢門徒去講，所以係有耶穌基督親自嘅見證，有門徒嘅呢個嘅見證。嗱，第二嗰度你睇到第二個見證，使徒嘅見證就係當使徒去講嘅時候啊，你睇使徒行傳發生咩事啊？有好多神蹟奇事，隨着呢啲嘅使徒嘅福音嘅傳講，係咪啊？有病嗰度醫治，甚至一啲人攞到保羅嘅衫都得到醫治，甚至有人想乜嘢啊？等佢哋啲使徒經過嘅時候，佢嘅影射一射到我，可能我傷風感冒會好翻喎。嗰個胃痛乜嘢頭痛啊、偏頭痛都會好翻喎。喂，有咁嘅諗法喎。嗱，你可以證明到使徒去傳福音嘅時候，嗰種神蹟奇事異能啊，個彰顯啊，已經彰顯咗呢個救恩係何等嘅大啊，係何等嘅有能力啊！嗱，最後你會睇到《使徒行傳》裏邊每一擺呢啲蒙恩嘅人領受新約嘅救恩嘅時候，都會有聖靈點樣啊臨咗喺身上。有一擺係呢個，你會睇到有2段啊，我哋俾你嘅經文《使徒行傳》8章同埋10章，會記錄到一段經文嚟講，呢個撒瑪利亞人信主咗啦，因為腓力去將福音傳咗俾佢哋，所以領受咗呢個福音信主，但係佢哋未領受聖靈。所以當耶路撒冷嘅使徒聽到一件事，撒瑪利亞人，我哋最歧視個嗰個種族嘅人，佢哋都同你一樣喎，領受咗呢個救恩喎。發生咩事呢？就派咗彼得、約翰去睇佢究竟咩事，就問佢哋：哦，你信咗耶穌，但係你未領受聖靈喎，所以為你哋按手祈禱就領受聖靈啦。所以聖靈就降臨在我哋身上。第二段就你發覺到就係有一個人叫西門，又係叫西門哦，佢信主咗。就點樣呢？
practical 睇到使徒按手喺人身上就有聖靈嘅呢個嘅領受，佢想攞錢去買，攞錢買。當然記得講呢個，你唔知道你做乜嘢，你干犯咗，你同你嘅銀子都滅亡啦。所以你睇到三重嘅見證新約嘅救恩。所以如果我哋都忽略咗嘅話咧，係後果係好嚴重嘅，係後果嚴重。嗱，呢度講嘅忽略咗呢個新約三重見證嘅救恩咧，後果好嚴重，係冇辦法逃離嗰個嘅罪啊！因為係咁清楚㗎，唔係話唔清楚呢個救恩嘅信息，係我哋聽到啦，我哋冇鄭重嘅去持守住，我哋忽略咗啊！呢個信息係對我哋講㗎。當時你記得希伯來書寫嘅對象係寫俾邊個啊？唔記得嘛？希伯來書作者寫呢封書信係寫俾邊個啊？就係猶太嘅基督徒，即係猶太人同猶太教守律法嘅，信咗耶穌基督。而家咧面對逼迫，羅馬政府唔承認基督教，佢哋承認官方嘅宗教係猶太教，所以如果你信基督教，你係基督徒咧，要受逼迫嘅。第二，佢哋內部咧，猶太人咧，猶太教啲人亦都逼迫佢哋，就好似之前保羅逼迫基督徒一樣。所以佢面對咁樣嘅內外嘅逼迫嘅時候，佢哋好想點啊？信得咁辛苦，不如信翻猶太教啦，官方認證嘅、受保護嘅，聚會都唔會被拉，係咪？又唔會被抄家，都唔使坐監。我哋同族又都唔會出，即係唔會出賣我，亦都唔會嚟逼迫我。所以嗰陣時候，佢哋又想離開呢個嘅信仰，基督教嘅信仰，呢個救恩。所以作者講得好清楚，三重嘅印證對當時聚會緊嘅猶太基督徒嚟勸勉佢哋有守住，唔好漂流。當你漂流咗，你就慢慢離開，唔係立刻㗎。呢個好恐怖啊！立刻你睇得到，慢慢漂走咗啦，好似個船仔咁樣啊，慢慢嘅漂走咗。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生活裏邊咧，有三種嘅漂流嘅面貌啊。喺現實裏邊點樣漂流咧？第一種我哋嚟講啊，忙碌型嘅漂流啊。我哋好多時候會聽人講，我唔係唔愛主啊，我實在太忙啦，得閒咩啊？得閒病都唔得閒死嚟講，係咪啊？真係好忙啊！唔係我唔愛嚟聚會啊，唔係我唔愛主啊，係我實在太忙啦。越忙係我哋現代嘅人嘅一個特徵嚟㗎，特別喺城市裏邊好忙啊，好忙嘅忙，然後一個忙到一個迷茫嘅忙，最後咧就死亡嘅忙。所以忙到最後都唔知為咩忙，最後就死咗啦。所以好忙嘅時候係好難㗎，唔係唔得，唔係我唔想侍奉，唔係我唔想去崇拜，唔愛祈禱會，係太忙。所以咧，我個時間表裏邊有好多嘅嘢填滿咗啊！呢啲都係好重要嘅嘢嚟㗎，真係好重要。塞滿咗，點樣仲有時間去俾神咧，俾教會咧？嗱，慢慢忙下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唔知點好，繼續俾呢啲嘅事務拖住你去。之後呢就安慰自己啊，最近比較忙，過一啲時間應該會好啲。忙完咗會好啲。點知你發覺到忙完咗又有新嘅嘢嚟嘅喎，跟住你又重複喺個船話裏邊，好忙啊！主要我唔係唔愛你，我實在太忙。等我忙完咗，我再翻嚟，過一段間時間就好㗎啦。結果又嗰段山又有嘢嚟嘅喎，因為點解你做得嘅時候會好多嘢俾你做喎，係咁嘅喎。有嘅再加俾佢又冇嘅，連佢有都攞走嘛。呢個係好現實嘅一個例子啊！你去嗰個餐館睇到人排到滿啊，有時候仲有人要排喎，喂，要等30幾個，唔緊要，我哋等得。哇！我睇到真係越旺嘅又越多人，嗰間鋪咧又正又好食，但係冇咩人嘅2-3個咧，冇啦去隔離咯，咁樣嘅喎。就係呢個耶穌講嘅，有嘅加俾佢，冇嘅連佢有都攞走埋。所以2-3個人原本排隊嘅，你睇到咁多人佢都走埋咯，走去隔離咯。所以你會發覺到好多嘢你做好咗啦，做得好好添，更多嘢俾你做，你就永遠都唔會過一陣子就好啦。慢慢咧就會點樣咧？漂流走啦，綁住咗啦。
所以經文提醒我哋，路加福音21章講緊，我哋要謹慎啊，恐怕被世上呢啲思慮壓住我哋咗，以致我哋被錢海入邊嗬，你出唔到嚟咗，指耐咗，就成為一個忙碌型嘅一個漂流，慢慢咧可能教會都唔嚟，信仰都慢慢嘅冷淡咗。呢個第一種啊，我越發鄭重啊，恐怕我哋垂流失去。第二個咧就係熟悉型嘅漂流，好熟悉啊對聖經，你唔好同我講聖經，我仲熟過你。你信主幾多年啊？我40年咯，聖經我都翻到爛咗啦咁。啊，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哇！咁咪神咪有問題咯？食完多個食米，呢啲你講我都知道咗，你唔好同我講。但係咧，聽咗好多年度咧，讀多年聖經咧，淨係都係停留喺呢度聽嘅啫。佢心裏邊咧好少有感動嘅，聽到但係心裏冇感動嘅。神嘅話語，如果你淨係聽到唔進咗心度，就喺耳朵停喺呢度，進唔到入你心咧，係唔會感動你㗎。你係好似聽古仔，或者係聽演説咁樣嘅啫，心裏冇感動㗎。嗱，對福音嘅回應咧，原本你開始信主嘅時候，哇，好感謝神。每一擺領主餐嘅時候，我都感謝神啊，係咪？好似即係話嗰個歌咁講，我哋人算什麼咧？顧念我哋啊，咁愛我哋，為我哋死啊，流晒你個寶血，為我哋完全嘅獻上。哇，心裏都好感恩。慢慢之後你講，哎呀，我咁好嘅，梗係應該揀我啦。唔通揀嗰個咩咁衰？理所當然嘅，係咪？我有呢個救恩係我信佢嘛，佢唔信嘛，所以你慢慢就唔會覺得會有感恩啦。你話好多嘢都係理所當然嘅，因為你好熟悉聖經我，你講係因為信心係我有等等嘅嘢，你就慢慢嘅因熟悉你就冇一個感恩嘅心。啊，聽到嘅時候你會覺得，我以前聽過，又講同樣嘅信息，聽過好多擺。但係都冇做過一擺喎，聽過好多擺，但係冇做過一擺喎，咁樣即係白聽咯，即係冇聽過咯，係咪啊？如果你教訓細佬哥，我講咗咁多擺，你都冇聽過咩？佢咩意思咧？即係冇做到啊，係咪啊？咁冇做到就等於冇聽過咯，係咪？所以聖經又講俾我哋知。如果我哋太過熟悉聖經咧，我哋對神嘅敬畏咧可能會打咗折扣。我哋聽得多咧，如果回應得會少咧，就會因為呢個熟悉而慢慢流失咗啦。有時我哋探訪啊，你講我聖經都好熟啦，我聚會都好耐啦，我以前有侍奉過添，仲熱心，但係而家漂流咗咯，漂流咗咯，好熟噶。背聖經你講我攞背聖經比上我仲攞獎嘅添啊！勁嘅，講嚟聽我都冇攞過獎，我講點樣去鼓勵佢啊？講聖經佢仲熟過我，係因熟悉就冇感動冇感恩，另外所有理所當然嘅時候，就開始慢慢漂流。佢唔係立刻嘅喎，慢慢日子有咗就漂走咗啦，漂離咗基督呢個信仰同福音。所以經文提醒我哋雅各書1章裏邊講咩啊？只是你們要行道，不要單聽道就自己欺哄自己啦。所以聽咗道就要行，聽咗道就係行，就係蒙福，生命又豐盛又喜樂嘅。如果定係停喺聽道嗰度咧，你嘅生命係經歷唔到神嗰種非常豐盛嘅俾我哋嘅各種嘅恩典同埋祝福。嗱，呢個係熟悉型啊。第3種咧係咩型咧？冷淡型。呢個恐怕好可怕嘅冷淡。冷淡型就係咩都唔做咯，但係我又冇離開神，我哋覺得係我冇離開神啦，我仍然係基督徒啊。聖誕節可能都有去下㗎，復活節可能都出現，但係每一擺唱歌聽到我都冇咩 feeling 喎，即係冇咩 feeling，我心裏邊都冇咩感覺喎。10年如一日喎，係咪？我仍然有信仰啊！你問我係咪基督徒，我仍然係基督徒啊！我都有奉獻添，但係嗰種 passion， 嗰種嘅熱情咧，你回想信主嘅時候嗰種嘅熱情啊，嗰種嘅 passion 啊，冇咗，仍然係只係一個信仰。甚至有時如果嗰個主日我冇負責任，上帝我請假咯，因為我冇做嘅。今日 PM 唔係我，今日招待都唔係我。
咁樣咧收奉獻都唔係我，計奉獻都唔係我，領唱都唔係我，咁啊講道都唔係我都唔，下個禮拜我唔喺度啦。下禮拜我真係唔喺度啊，唔係講笑啊，下禮拜唔喺度，因為翻咗去啊。OK， 所以呢度你會覺得到慢慢信仰有，聚會有，奉獻有，侍奉有，但係咧冇嗰個為主擺上嗰種 passion， 嗰種熱情冇啦。好少為我哋嘅罪憂傷嘅，好多時候有罪嘅時候唔會為憂傷，亦都好少為咗我哋領受嘅恩典嚟喜樂感恩嘅，好冷冇感覺，好麻木。剛問到你嘅最近點啊？你屬靈生活幾好啦，仲過得去啦，冇乜嘢啊，咪咁樣咯。咁樣係咩啊？嗰啲心電圖咁樣喎。醫生個心電圖唔跳喎，直係咪好 stable 啊？好好啊，冇咩波動啊？唔係啊，死咗啦 ，certify。咁如果你好冷淡，冇咩波動嘅，你嘅生命對主又冇激情，又冇感恩，但係你又係基督徒，又係聚會，又日常嘅做嘅嘢你都有做。但係今日冷淡型慢慢你會點樣咧？會帶嚟一危機啊！你對罪冇再敏感啊，對神都冇渴慕嘅時候，就慢慢就飄走咗啦。所以經文又提醒我哋喺啟示錄2章嚟講，然而有一件事我有責備你，就係你把起初嘅愛心對神對人嘅離棄咗啦。所以以弗所呢個教會上帝透過聖靈責備佢7教會裏邊，佢哋真理守住啦。如果你翻去睇以弗所，好多異端㗎。面對，但係一都守住咗真理啦。因為以弗所上帝好祝福佢啊，好多大嘅使徒嗰度教導，保羅嗰度教導佢哋一段時間3年。使徒約翰又喺嗰度，提摩太都喺嗰度。所以真理認識好多係守住咗，唔俾異端嚟俘虜佢哋。但係咧，慢慢呢一樣嘢咧，就係上帝嘅責備佢嘅嗰個聖靈，愛心冇咗啦。愛心冇咗，即係冇咗嗰個 passion， 憐憫人啊。嗰種愛嗰種情感冇咗，冷淡咗，再慢慢都會可能係一個行屍走肉嘅基督徒。所以呢啲3種嘅嘢都會使我哋慢慢嘅飄離咗呢個信仰。慢慢啊，所以我哋要謹慎啊。第1章就2章第1節就講俾我哋知啦，恐怕我哋誰流失去啊。所以當熱發鄭重所聽見嘅道理，呢個係希伯來書作者第一次提出嘅勸勉同埋警告啊，係俾邊個咧？唔係俾非基督徒啊，係俾已經信咗耶穌嘅猶太基督徒，當然亦都俾我哋啦，俾我哋啦。嗱，我哋要自己檢查一下我哋嘅屬靈嘅光景係點嘅樣咧？係3種裏邊其中一種咧，或者係冇啊？我哋望到，我哋健健康康咁樣我哋感謝神啊！所以呢個係我哋要去思考嘅。到第5、第8節咧，就講到轉咗去另外一個作者要講嘅一樣嘢，就係講人嘅尊貴啊！神即呼召人，俾人尊貴一個嘅使命同埋一個命定係乜嘢咧？係乜嘢咧？你有冇諗過一個問題啊？上帝揀選你，俾你嘅呼召同埋俾你嘅命定係乜嘢咧？你會發覺到希伯來書呢個作者好中意引用詩篇哦。佢嗰度冇講啊，聖經冇處講啊，講咩咧？人比天使卑微，但係咧有尊貴榮耀，賜俾佢做冠冕，同埋俾佢哋管理世上嘅萬物，就係引用詩篇第8篇啊。所以你會睇到我哋人個地位咧係暫時係比天使低啲㗎，但係天使就服侍我哋，但係我哋嘅地位比佢低，所以有時都幾得意嘅喎。所以有啲天使就唔騎咯，有咁嘅傳説講唔騎咯。啊，有啲咁嘅猶太人嘅傳説講，當時咧上帝叫天使都嚟拜亞當夏娃嘛，咁有啲就唔騎咯。我哋都創造比佢早，我哋能力比佢大，而家嚟要拜一個人。唔攰咯，係咪？但係呢度聖篇講得好清楚，人係暫時比天使先少微小一啲，但係有尊貴榮耀俾佢。
託管俾佢一個嘅職分，一個命定就係咩咧？你喺創世記第1章你就睇得到啦。上帝做咗亞當夏娃，俾佢哋一個咩呼召咩命令咧？俾佢哋咩呼召同埋命定啊？你哋要管理空中鳥、陸上嘅走獸、海裏嘅魚，同埋所有嘅活物，同埋要收管理呢個嘅伊甸園。所以係俾佢哋一個咩咧？一個嘅管理，一個管治嘅權柄，係好尊貴㗎。喺萬物裏邊，佢係萬物之靈，有神嘅形象樣式，代表神嚟治理。但係好可惜，你3章裏邊你睇到亞當夏娃違背咗上帝嘅呢個命令，就失去咗神俾佢嘅榮耀呢個嘅呼召嘅命定，就被趕離出呢個伊甸園啦。所以而家你發覺到我哋控制管理唔到呢個世界，所以你會覺得呢個世界點解一直講要環保？就係因為我哋違背咗上帝俾我哋嘅呼召同埋命定，看守呢個園子，使呢個嘅大自然界和諧，但係我哋破壞得好犀利，所以而家先講環保，冇辦法完成神嘅呢個嘅俾我哋嘅治理，亦都失去神嘅榮耀。所以羅馬書保羅講，我哋虧欠上帝嘅榮耀，所以我哋係有罪，因此我哋失去咗嗰個神俾我哋尊貴嘅身份。但係呢度你會發覺到一樣嘢嗬，俾我哋一個好大嘅一個嘅鼓勵。作者講用詩篇第8篇講到引用呢度講，有一個人嗰個人係邊個咧？你讀翻其他嘅聖經你就知道。第2個亞當，保羅講俾你知道，就係耶穌基督。佢嚟做人嘅時候咧，佢藉着死敗壞咗死亡，藉着死敗壞咗陰間嘅權勢，因為佢復活咗啦。佢以一個得勝嘅人嘅地位嚟代替我哋得勝咗啦。最後一次嘅 claim 翻起一個人，神俾我哋起初嗰個嘅呼召嗰個命定，就係點咩啊？管理整個嘅世界，管理整個嘅世界。但呢度你去睇到經文，唯獨見到耶穌基督那一位食就受死啊，能夠再一次嘅攞翻呢個嘅呼召同埋命定。呢個係好大嘅一個嘅突破嚟㗎。嗱，上帝恢復咗我哋喺人裏邊有嘅呢個嘅尊榮召命嘅時候，透過耶穌基督嘅死啊，佢嘅復活，就帶俾我哋一個嘅身份。將來咧，我哋喺神嘅國度裏邊都要同耶穌做咩啊？做王、掌權、管理呢個大自然、管理呢個列國。喺幾時咧？就喺啟示錄裏邊20章、21章、22章，你會睇到，就係喺將來耶穌基督嚟，佢要設立1000年一個嘅國度，1000年嘅統治，叫做千禧年，喺呢個世界唔喺天上喺我哋人間有1000年嘅呢個時期嘅一個國度嘅統治。但邊個同耶穌基督做王咧？邊個啊？你同我係人唔係天使啊！所以作者講，將來嘅世界，上帝有冇將佢交俾天使？天使咁勁，將來管理世界統治權，佢哋冇，係俾人。所以耶穌基督兼咗呢個，兼翻呢個咗時候咧，將來我哋喺裏邊得勝嘅咧，都同佢一齊作王，治理呢個嘅來世嘅世界，就係千禧年國度。所以你會睇到喺哥林多前書15章同埋啟示錄裏邊，你都會好清楚㗎。一段嘅經文就係叫我哋歸於神，做國民，做祭司，在地上執掌呢個王權同基督。呢個係千禧年一個進入新天新地之前1000年嘅基督做王，我哋一齊同佢統治嘅嗰個嘅時期。有啲人解聖經，佢哋唔相信有1000年喺地上耶穌基督做王。一啲神學佢哋唔解經嘅時候解到呢度，佢哋唔相信有1000年 exactly 1000年，魔鬼被捆綁掉喺無底坑，唔可以出嚟賣劃人。世界上冇戰爭啦，世界上好和平啦。耶穌基督做王，用公義
呢個嘅權柄嚟統治呢個世界1000年，佢哋唔相信嘅。但係如果唔相信嘅時候，佢哋點樣解釋呢？就講而家教會時代就係千禧年啦，教會時代、恩典時代就係千禧年啦。但係咁樣解呢，你好難去解釋到舊約眾先知嘅意願同埋啟示裏邊所應許嘅嗰位耶穌基督彌賽亞要坐喺大衛嘅寶座上統治列國，冇啊，冇實現啊！幾時實現呢？就係喺千禧年國度，要應驗咗眾先知嘅預言，要成就對大衛嘅呢個嘅約，喺呢個1000年裏邊，使我哋同佢一齊嘅嚟管理掌王權，做祭司。然後1000年結束咗，就放翻魔鬼出嚟啊！就有世界嘅大戰，最後一戰呢，全部將毀滅晒，掉喺呢個硫磺嘅火湖裏邊，結束呢個世界，進入新天新地，永遠嘅一個國度臨到。所以係一個階段性嘅千禧年嘅階段性。千禧年過後就新天新地。有好多人解經解到兩個侵埋一齊亂咗。千禧年當作新天新地，新天新地當作千禧年，將佢侵埋一齊咗。其實係兩個階段嚟嘅，兩個階段嚟嘅。呢個就係要應驗聖經裏邊耶穌基督為我哋成就嘅呢個嘅召命，呢個尊貴嘅身份。耶穌基督嘅死同埋復活呢，就係成為我哋呼召命定最終嘅成就嗰個人嚟㗎。因為唯一一個佢係唯一係人，又唯一係神，所以唯有佢能夠代替我哋，唯有佢能夠代替神。第一個嘅困難呢，你會睇到第9節裏邊講到，而家耶穌基督喺天上掌權啦，係咪啊？統管萬有啦，同埋點解仲咁亂嘅？所有嘅嘢都未伏在佢嘅腳下嘅。呢個世界仲係咁亂七八糟嘅，我哋基督徒仲係俾人蝦嘅，我哋都未掌權嘅。而家掌權係邊個啊？我係上司咯，又惡又衰，應該我掌權噶嘛，係咪啊？點解個惡人掌權嘅？嗰啲政府你睇到嗰啲極權嗰啲壓迫啲人民，冇自由，冇公正，基督徒同慘，壓迫得更犀利，向嗰啲共產嘅國家，嗰啲極權嗰種獨裁嘅國家，我哋邊有得勝啊？耶穌喺天上作王嘅，你同我講統管萬有嘅，都喐唔到嘅，我哋仲係受苦受逼迫嘅，咁點啊？即係嗰個張力 tension 喺度嘛，係咪喺度？所以呢個就係信仰嗰個過渡期嘅考驗，就係我哋點樣持守所聽見嘅，恐怕垂流可會失去。所以有持守到最後咧，嗰啲得勝嘅咧，就喺耶穌基督裏邊進入上帝永遠嘅榮耀國度裏邊。所以你要睇為見到耶穌先得到嗰個咩啊？榮耀尊貴為冠冕，你先至睇到耶穌基督係第一個進入去嘅。所以下邊再講到咧，希伯來書作者講到，佢係我哋嘅長子，神嘅長子，帶領眾兒子進入將來嘅榮耀裏邊，佢係第一個進入㗎。所以你個屬靈眼光睇到耶穌基督已經捐翻嗰個榮耀尊貴做冠冕啦，我哋將來都要透過佢一齊同佢入去㗎，一齊入去㗎。所以係一個嘅階段，就係考驗我哋係咪真係持守呢個信仰到底，冇離開冇漂流，然後你就可以同佢一齊進入將來榮耀世界，一同掌權㗎。所以耶穌基督係一個好偉大，為我哋受苦上到死未得着榮耀嚟冠冕，恢復咗我哋人能夠有嘅治理嗰個嘅身份同埋地位。第一個亞當失咗啦，係咪啊？所以先至有而家我哋嘅困境。第二個亞當嚟，新嘅人類嘅代表，我哋透過去進入一個新嘅世界。呢個咁好嘅信仰，你得到咗，你係咪要持守住啊？點樣持守住啊？點樣持守住啊？要講翻第一節啊，兩章第一節啊，我哋要鄭重所聽見嘅道理，恐怕我哋垂流失去咗。唔好
點樣咧做一個冷淡嘅基督徒、忙碌嘅基督徒，或者係一個嘅熟悉嘅基督徒，咁樣咧會慢慢使你失去對神嗰種嘅敬畏、嗰種嘅愛、嗰種嘅熱情。當考驗你嘅時候，就冇辦法站立得穩啦。所以最後小叫嚟講咧，我哋要自我審查下自己係咪飄緊咧？係咪飄緊你唔知咧？或者係冇飄啊？我錨定基督耶穌啊？咩叫錨定？你知冇啊？咩叫做下錨？你知冇啊？上一排講過㗎嚇，即係而家同船仔啊停喺海岸嗰度啊，有風浪嘅時候唔會被飄走啊，或者沖走啊，去做一樣咩啊？下錨嘛，放低個 anchor 落去嘛。咁樣行得深嘅時候，嗰啲風吹嚟，嗰船係搖下啫，佢唔係飄走㗎嘛，係咪啊？所以如果你唔好錨定耶穌基督，你嘅信仰、你嘅信心咧，嗰啲風吹嚟、波浪打嚟咧，你又慢慢飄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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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飄，飄咗唔見咗咯，同船。嗰個船就係我哋啦，嗰個信仰我哋飄離咗啦。所以我哋要審查下我哋自己，嚟留意下，我哋有冇捉緊呢個咁大嘅一個救恩嘅恩典咧？我哋有冇錨定基督耶穌咧？將我哋嘅信心用個錨就堅固喺耶穌嘅裏邊。我哋有冇珍惜持守神對俾我哋咁多豐盛嘅恩典咧？包括正話講嘅，將來你得勝嘅以耶穌基督做王嚟管理1000年嘅一個國度。所以我哋唔好忽略。忽略係好容易忽略㗎嚇，忽略好容易忽略㗎，所以要保守，唔好隨流失去離開基督嘅豐盛。我之前講過啦，我一個青年團嘅一齊配搭嘅，團契長大嘅，佢係基督徒，帶十字架去咗新加坡一段時間，翻嚟係變咗十字架換咗乜嘢啊？佛像喎。I was a Christian， 我曾經係基督徒。幾可惜，呢啲漂流嘅例子我唔知你有睇到冇？如果有嘅話咧，你要點樣咧？拉佢翻嚟，點樣拉咧？講佢同熟過我嘅聖經，點樣講過喺為佢祈禱，然後咧探訪佢 ，send 啲 message 俾佢 ，send 啲經文俾佢 ，send 啲邀請俾佢，咁樣咧可能就有一線生機嚟啫喎。可能上個恩典仲係喺我哋身上，時候到咗去能夠翻去呢個嘅豐盛嘅基督嘅恩典裏邊。最後我哋反思一下，最近一次喺咩事情上，上帝清楚同你講，叫你咁樣做，俾你咁樣感動，但你真係好忙，你就拖延咗冇去做，或者你都忽略咗嘅，有冇咧？你讀經同你講咁樣俾你嘅呢樣經文，哦，我知道啦，我會做，但係咧你忽略咗拖延咗，因為好忙就忘記咗啦。有冇咧？如果有嘅話咧，今日你好好諗一諗，因為神同你講説話。第二咧，你係咪因為好熟悉啊？你唔好同我講耶穌，我仲熟過你，就好冷淡啊！慢慢你有冇咁嘅人？我見過有啊，因為熟悉，因為而冷淡，然後咧就對神冇敬畏，然後咧就成為一個麻痹咗嘅基督徒啊！嗰個救恩係好危險㗎，係好危險，佢隨時都會飄走㗎。最後一樣嘢，其實我有3樣啊，一半一啲唔夠位啊，就放2日。如果今日問大家問題，你冇服侍，你仲會唔會七早八早起身準備嚟敬拜咧？有時你起身，哎呀好唔想去啊，不過要服侍冇辦法。如果真係冇服侍幾好？嗱，呢個係好自然想出嚟㗎嚇，係好自然想出嚟嘅。你知冇？呢啲咁嘅奇怪嘢走出嚟嘅，當然唔係同神嗰度嚟㗎啦。咁你點樣咧？一擺你有嘅時候，你點樣啊？唔得，我唔可以咁樣，咁樣我就咩啊？冇敬畏咗啦，我就冇珍惜啦，我就冇持守啦。神俾我嘅嗰種嘅祝福啊，所以咧你就去，有唔有都去，唔會好似之後講嘅，唔好停止聚會，咪就會慣咗。如果我有嘢侍奉，有啲人講俾佢侍奉，咁佢都會成長，係㗎，其實係嘅。有時佢幫到我哋，
堅守呢個信仰，但係會有嗰個試探喎。咁冇咧，你冇可能個個禮拜都侍奉噶嘛，係咪？所以係咪有咁嘅嘢咧？你自己去諗一諗，去反思一下。我哋唔好忽略上帝俾我哋嘅咁多嘅恩典，我哋唔好輕視，我哋唔好冷淡。我哋一齊嚟祈禱。主，我哋將今日嘅信息再一次嘅仰望交託。我哋睇到希伯來書嘅作者寫出嚟俾我哋嘅教導，我哋都諗到當時猶太基督徒佢哋面對嘅逼迫何等嘅大，外邊有政府，內部有佢哋同族嘅人嘅呢個嘅逼迫，但佢哋仍然能夠持守呢個嘅寶貴嘅信仰，佢哋都沒有漂流。所以都幫助我哋，就我哋喺我哋馬來西亞裏邊，我哋生活喺呢個咁安逸嘅環境，我哋冇逼迫，我哋亦都冇任何嘅太大嘅挑戰喺我哋嘅信仰裏邊。求你幫助我哋喺呢個恩典裏邊，我哋能夠繼續嘅有一個感恩嘅心，我哋繼續嘅維持嗰個對你嘅愛嘅熱誠，能然俾我哋仍然有一個自我時常反省嘅心態，能夠回應主你要我哋嘅要做嘅嘢，使我哋嘅生命充滿要你俾我哋嘅喜樂祝福，讓我哋嘅生命不單止自己有呢個嘅信仰嘅確據，亦都能夠將我哋嘅信仰而更多我哋身邊同未認識嘅人嚟分享，讓我哋都知道呢個咁偉大嘅救恩，我哋領受咗，若果佢哋忽略啦，係好難逃脫將來嘅呢個嘅審判。你幫助我哋，等我哋在新嘅一年裏邊，我哋能夠做一個愛你嘅人，我哋能夠做一個榮耀見證你嘅人。你祝福我哋將今日嘅信息都再一次放喺我哋心裏邊，成為我哋新嘅星期，我哋生活嘅動力，我哋生活嘅指引，我哋生活嘅呢個力量。因為你就係我哋生命嘅糧。人嘅話語實在有限，求你繼續透過聖靈教導、建立我哋嘅生命。新嘅星期，你祝福我哋弟兄姊妹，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